君臨天下，終極死亡，最後反擊戰役又嚟啦。其實咧，我直接簡單嚟講，其實我而家都好忙下嘅。其實咧，地球嗰啲香港嗰啲，我計香港人，可能冇可能，仲係個個溝到女喎、有啲個賓都唔使喎。喂，好似頭先講食跟住野餐，有啲仲勁，野餐睇日落、飲水、行街啊、傾偈，搞掂收工。我唔怕聽嗱，我 check 過80%，冇可能一個月嚟計，冇可能。喂，佢都要情人節，佢都要生日啦，一年一次啫，阿小姐。唉，你問下你男朋友最清楚啦，係咪先？咁都知，不過可能而家我啲可能啲多得錢嘅。阿靚仔，你最近係咪手勁先？搞到你買咗部超。我今晚呢，我要海鮮酒家度食嘢，好嘛？梗係好啦，BB 吓，好貴喎。唉，我唔知咧，唉，我幫咗阿爸整到日本護照。如果冇人幫，你會唔會幫呢？都會嘅，佢其實都好想去日本嘅。嗱，我4月聽講好似阿發話唔做啊，即係某啲地方啦嘅夜班啦嗰時佢4月就好得閒就差唔多4月尾就去日本嘅。你哋兩個得閒陪佢睇住佢咧？咁啊，我都唔係幾得閒，我都有嘢做㗎。我咧就我都唔得閒嘅，不過就睇下情況點樣。通常而家嚟計啦，嗱，我時間嚟，我仲要約到人要整幫佢整車，或者可能咧就係、收錢啦就或者可能傾偈，或者可能返大陸咁樣，跟住同阿靚妹拍拖咁未必陪到佢去嘅。如果唔係，你真係兩半年後咯喎，唔係1年後咩？佢揾遲咗幾個月啊嘛，係咪先？希望佢做到多幾份啦。而且精神咧一攰咧唔係講玩，即係你做嘢做完辛苦唞一陣，食個飯唞一個字，跟住咧又再做翻又回復體力啦。但係咧精神咧唔係講玩嘅，唔係講玩嘅。你又唔瞓，我當一晚啦如果第二、第三晚一定會暈低嘅。如果我當佢2、3日冇瞓過覺，會點呢？我當佢瞓4個字3日都唔夠㗎。嗰時阿發佢瞓咗5、6半個字都
幾乎係攰到死咁滯。佢捱多半日都算叻㗎啦，其實算叻㗎啦。我安排下幾日後啦。唉，你又嚟啊？啱啦，我再即係嗱，幾日後啦。你安排到同埋阿發去日本或者可能乜嘢先？如果唔係咧，我日本咧都有英雄朋友嘅，即係嗰啲蒙面超人啦嚇，即係大佬我唔知啊，聽講好似都有嘅。啊，唔係真啊嘛？咁堅？我唔信，唔信啊！你遲啲咪知咯。不過而家十幾年前開始救人，之後到而家都冇乜嘢做㗎啦。係啊，可能有啲和平啦。其實咧，我想帶佢去災後嘅地方嘅，災後嘅佢哋心情或者人民嘅心情啊，我真係好想知。我通知咗女記者㗎啦，國際戰地女記者㗎啦，阿發都知，我幫咗申請日本護照。點啊？B 唔得閒，我睇個時間，至少起碼五六個月先至，我都算得閒嘅。到嗰時可能阿發都返咗工啦，咁咪你等到出年 Halloween 啦嚇，幾時去都得啦。因為而家我同戰略嘅隻同安德里奧同埋嗰啲雷諾斯摩利亞佢都肯去嘅，阿馬莎利亞基爾佢都肯去嘅。不過多啲人都會好啲咯，係嘛？多啲個照應咯。唔知，唉，呢啲幾時去都得啦，係咪先？係咯，係咯。不過可能真係有時真係危險嘅都係啊，仲有問題佢話2025年7月5號咧大地震咧，你會真係救人？我可能都有機會得閒嘅。如果萬一我真係忙嘅話，我點都要去嘅。係啊，你嗰啲咩運動用嗰啲係嗯，但係到嗰時阿發都未必得閒喎，我咪由得佢咯。我同阿威嘈去哈，梗係啦。嗱，有嘢想講就係咧，到時我問個國際女地戰地記者啦，佢而家咧通知埋 TVB 嘅嚇，咁堅，出嚟嗰啲垃圾膠劇，佢都會去嘅喎。我以為佢唔會唔鬼去添，真係唔諗鬼去添，真係。唉，總言之就學安德烈我話齋一年難盡啦嚇。咁所以佢話直播咧，佢可以播俾你哋睇嘅。到時我叫阿發 send 俾你哋睇㗎啦。又或者可能通知阿發，佢叫佢一定要睇新聞。到嗰時國際女戰地記者咧，真係去災後咧，佢一定要咧播俾全世界睇嘅。到嗰時真係
精彩嘅啦。如果你唔理咧，你哋會後悔。幾時去都得啦，睇咪得咯，機票唔使錢啊！我唔知你啦，我都有份去嘅。好，我放長雙眼，我要睇《光臨天下》中嘅什麼最後番嘅戰役。日本災後